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啊，港女養貓啊！我咧話說咧，已經差唔多大半年嘅時間咧係冇出片噶啦。咁但係我係咪真係消失於 YouTube 嘅網絡裏邊咧？咁就唔係嘅。其實我一直咧都好關心咧時事啦，留意下周圍嘅環境啦咁樣樣。咁啊坦白講啦，呢一年嘅經濟真係好差。咁差到咧我哋經營都覺得有啲吃力同埋困難啊！咁而政府咧亦都冇話有啲咩support 我哋嘅措施啦咁樣，咁我哋就為求自保啦，自己嘅工作自己做啦，咁係啦。咁喺呢段日子裏邊咧，不知不覺咧，我啲貓孫已經長大咗啦。咁咧，佢哋咧又係夠鐘夠時候去打疫苗啦。咁點解要同大家講打疫苗呢個話題要拍片呢？就係因為好多人唔知道啊，點解貓去到2個月大左右到嘅年紀，佢哋就要開始去打疫苗呢？咁拍片講啦。咁因為咧嗰個疫苗咧主要咧都係防貓瘟嘅。咁因為咧貓瘟咧係一個好嚴重嘅疾病嚟嘅，係可以攞貓命嘅，而且傳染性極高㗎。咁一般咧，如果我哋自己啦冇接觸外來擁有貓瘟嘅來源嘅話咧，我哋屋企咧啲貓咧都唔會有貓瘟嘅。咁但係為要保障翻我屋企嘅貓啦，咁當然就要同佢打翻針疫苗啦。咁打完疫苗之後咧，我哋就確保未來咧接走佢哋嘅家長咧就有一個安心我哋會連埋疫苗同埋即係佢嗰張疫苗卡啦咁樣，或者係佢嘅出世紙啦，咁我哋咧就會俾到我未來佢哋嘅家長嘅。咁買個安心啦。咁你打完呢個疫苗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有效咁預防貓瘟啦。咁但係原來咧貓咪咧喺有幾種嘅情況下咧，佢哋係打唔成疫苗嘅喎。咁打疫苗前咧，一定要揾醫生咧就檢查好佢嘅身體 confirm 佢冇事咧，先至去打疫苗嘅。咁即係簡單啲打個疫苗順便做個身體檢查啦，係咪先？咁但係基本上喺屋企裏邊咧，我哋咧都可以留意到咧，佢咧係咪到咗一個適合打疫苗嘅狀態啦。咁例如佢有冇發燒啦、感冒咳嗽啦，或者係皮膚癬啦。如果佢爆皮膚癬嘅話，感冒咳嗽嘅話，免疫力低下嘅情況下咧，係唔可以，唔好意思係唔可以打疫苗嘅。咁我哋不如轉個鏡頭去睇下我哋嚟緊要打疫苗嘅貓 BB 到底佢而家係咩狀況啦 ？Let's go！ 就係呢班神獸啦，呢幾隻嘢轉頭去打第一針疫苗啦。咁爸爸係啦，好開心喎！小朋友係啦，呢度仲有2個，一共4個嘅。係啦，咁轉頭咧就會帶佢哋去打疫苗啦。喺呢度咧，我都想同啲豹友咧分享一下。豹貓咧，其實咧喺童年嘅時候咧，死亡率好高，所以大部分咧嘅豹友咧都會發現咧喺寵物店裏邊咧，唔知點解咧就比較少有噶，係比較少有人入呢個品種。咁大家都知啦，寵物店裏邊嘅貓嘅來源地多數都係 come from China 噶嘛。咁如果 come from China 係我哋唔好講咁明白啦。咁但係 come from China 嘅好大機會佢哋係冇打疫苗嘅喎。咁另外咧，佢哋咧天生咧腸胃比較敏感啦。咁其實咧喺打第一針疫苗嘅時間咧，就應該係佢哋嘅2個月大左右到啦。嗰段時間咧，佢哋嘅死亡率咧係偏高嘅。
咁高嘅死亡率呢，即係頭先講話遇到發燒啊、肚屙啊、感冒啊，或者係咩嘅情況係好大機會有嘅。咁如果發生啲咁嘅情況嘅時候呢，係唔適宜打疫苗㗎。咁即使你打咗疫苗啦，咁佢哋有個天生嘅玻璃肚啦。咁啊，好多寵物店呢，佢哋呢養貓養狗嘅模式呢，就係統一啦，都係餵佢哋食一啲呢冇咁容易長大嘅貓糧啦，或者係狗糧嘅。因為呢，如果佢哋呢嘅身體呢長大得快嘅話呢，會影響佢嘅售賣嘅。咁啊，因為個個人都中意買 BB 返屋企㗎嘛，係咪先？咁如果坐得佢太肥啊，身體太壯啊，反而呢就係影響到佢哋嘅生意嘅。咁啊，咁佢哋又食唔飽，又唔規律咁樣嘅情況下呢，就豹貓呢係超級容易死嘅。包括你 come from China 定 come from Hong Kong 啦。如果你要2個月大嘅豹貓呢出現喺寵物店裏邊嚟講呢，基本上同送死係冇乜分別嘅，係極難生存落嚟嘅。咁啊，所以呢，點解大家會喺寵物店比較少見到豹貓啦？咁亦都係香港比較少豹貓嘅貓舍啦。咁就主要都係因為呢，其實豹貓嘅死亡率真係好高，留得落嚟嘅全部都係天之驕子。咁啊，為咗呢一班天之驕子啦，咁我哋咧都要付出好多心機同埋血汗嘅。咁啊，當然佢哋食嘅嘢啦，洗嘅嘢啦，同埋玩具啊咁樣，加埋咧我哋會幫佢做社交訓練啦，咁啊令到佢哋唔怕人啦、嗲人啦、黐人啦咁樣。咁我每一日咧都有豹貓擁抱住我瞓覺嘅。咁啊喺早幾個月啦，咁我啲家貓呢，就有一隻離世啦，咁啊好傷心嘅情況下呢，其實呢係豹貓佢哋呢撫平咗我嘅傷口咯，每日呢培訓啦瞓咩啊？瞓心口嘅喎。咁點解呢？咁唔係隻貓得㗎，我同大家講。咁啊，豹貓呢要訓練佢哋瞓喺你心口呢，就比較容易啲嘅。咁啊，因為佢哋個性呢就比較護主啦、認主啦，另外呢係招積啦、自信啦咁樣嘅。咁啊，所以呢佢哋係覺得恩寵我哋啦，係啦，獎勵我哋啦，咁樣。喺佢哋心目中表達愛意嘅方式呢，就係同人瞓覺啦。咁啊，一係攬住你個頭啦，一係呢就瞓你心口啦，跟住然之後呢就圈住你嘅手臂瞓啦咁樣。咁呢，所以呢，呢個品種呢係比家貓啊，或者係英短啊，或者係其他，佢哋都有其他優點啦。咁但係呢個品種呢係比較突出啲嘅。咁佢哋對人表達愛意嗰個方法呢係比較冇咁含羞㗎嚇。咁所以呢，大家呢如果有機會呢養翻隻神獸翻屋企嘅話呢，一定要好好咁善待佢哋啦。因為呢，佢哋呢對你嘅愛係忠貞不二噶。咁啊，呢個輕輕咁講下孟加拉豹貓同埋其他品種嘅豹貓，其他品種嘅貓啦，係唔係豹貓？其他品種嘅貓啦，有啲咩差距啦咁樣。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啦，一屋神獸啦，咁有同啲神獸一齊生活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咁呢，我哋覺得呢。呢個款呢，我哋用咗好多年噶啦，非常之合適。然後好啦，啲 BB 要釋放出嚟啦，係啦，檢查下先。係啦，擺低第一隻落去先，想跌出嚟啦，呢隻係銀豹，全部都係仔仔啊！呢隻最多嘢講。呢隻好多嘢講下，吱吱喳喳，你睇下，同觀眾 say 個 hello， 係啊，最後一隻，呢隻好乖嘅，好啦，4隻齊晒，入一袋啦，我哋準備打疫苗啦，喂，偷走啊！針
針返嚟，梗係慰勞班怪獸啦！睇下佢哋食到幾開心。醫生話打完疫苗要觀察期㗎，如果呢有過敏嘅跡象呢，要落返去打指敏針㗎喎。咁啊，大家希望留意下啦。咁啊，另外啦，打完疫苗呢，就即係等於呢將一啲病毒呢打入貓嘅身體裏邊啦，靠佢自己呢就誕生一啲免疫力啦，咁就去令到佢身體裏邊呢有呢個抗疫能力嘅。咁啊，所以呢，情況唔好病緊嘅貓貓呢係唔可以帶落去打針㗎。如果帶去打完針之後1個禮拜冇事嘅話，咁就相安無事㗎啦。一般呢，我哋俾家長接嘅話呢，都係打完第一針，等1個禮拜後先可以接走嘅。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呢，即係就萬一佢病咗出咗事，或者對疫苗過敏，咁就冇人照顧㗎啦，冇人識得照顧㗎啦。希望喺呢度可以分享俾大家嚇，關於貓咪打疫苗嘅心得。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喺貓貓嘅食嘢環境中結束，多謝晒大家，拜拜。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喂，你睇下有貓啊！貓啫嘛，成日見啦。唔係啊，佢身上有花紋㗎，係豹貓啊！係喎，好靚仔喎。